Hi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小姐。咁今日嘅話咧，就嚟同大家去介紹一套東寶灣110平方嘅兩房大環廳咁樣一套單位嚇。先嚟睇睇呢套單位主露台望到嘅景觀先嚇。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係一個東南坐向嘅山景、海景、海灘呢啲景觀，我哋全部可以望到晒。單位嘅話咧，佢個露台非常之闊落。主露台同側邊嘅露台一個 L 位270度嘅露台，佢嘅面積就已經接近20平方啦，所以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從露台入到嚟我哋嘅餐廳同客廳呢邊嘅話咧，就可以見到一個非常之闊落嘅橫廳佈局嚇，成個開間係去到咗5米以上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中意大橫廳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呢一套單位。咁從我哋嘅客廳呢邊嘅話咧，就可以入到嚟我哋嘅房間呢邊啦。咁房間嘅話咧，其實佢嘅職位都非常之闊落嘅，裏邊擺咗2張單床啦。咁後期我哋可以擺成一張1.8米嘅床，一個一門到頂嘅衣櫃，我哋嘅梳妝台都係完全可以收納入嚟嘅。咁從房間出翻嚟嘅話咧，就可以見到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嘅話咧，佢係做咗其實都叫做係乾濕分離啦，空間非常之闊落，有採光窗。跟住出翻嚟嘅話咧，就我哋洗手盤。洗手盤隔離呢邊嘅話咧，就嚟到我哋嘅第二個房間啦。第二個房間嘅話咧，景觀非常之 OK， 所以嘅話咧，業主將佢作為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嚟使用嘅，可以望到園區裏邊嘅呢啲園林綠植，非常之養眼嘅一套單位嚇。成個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就已經全部睇齊晒啦。單位目前嘅話咧，業主係非常之有誠意放盤出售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同樣嘅職位裏邊嘅話咧，呢一套單位嘅價錢係目前市場上總價最低嘅一套，而且 keep 得都算相對比較新淨嘅一套單位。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，快啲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睇樓啦！可以喺我嘅視頻下方留言或者私信俾我。咁今期呢集單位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